Jane Gordon 今次帶你哋去旺角呢間咁有香港情調嘅酒吧飲酒，呢度嘅港式圍爐 cocktail 好得意。星期四五晚仲有 live music， 氣氛唔錯。呢度係旺角百寶街老二花廳，佢除咗係間餐廳之外，夜晚仲會變身酒吧，主打香港舊日風情。地下同樓上嘅裝修都超有特色，佢哋嘅 cocktail 都係行埋舊風。呢個係菩提老祖拗荔枝，我叫佢無腦熊貓。個名怪過人，但其實飲落唔怪。佢係用 Vodka 加上 Lilac 青提荔枝，最後加上 Sparkling Wine， 幾清新嘅有飲。呢隻成隻豬嘅原來係叫妹豬，真係聽都知佢係妹豬酒。佢係用 gin 加上颶風提子甜酒同菠蘿汁。哦，呢個好 refreshing 喎，菠蘿味。呢杯青頭仔酒底居然係二鍋頭，加上青瓜、菠蘿汁、荔枝。呢個有啲驚有二鍋頭，不過試下啦。佢聞落去好青草味。哦，飲落其實幾 OK 喎。呢度其實仲可以點 custom made， 我就根據頭先青頭仔點咗杯，呢個係 gin 加上茶味同青瓜嘅配搭，呢個係清新嘅茶味，唔甜，幾特別喎。呢度逢星期四五仲有現場音樂，大家除咗可以點歌之外，仲有 open mic， 歡迎各位上嚟唱。睇見大家現場都聽得幾興奮，以後喺旺角有多個正地方飲酒啦。